Hello，大家好啦，咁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啦。咁今日咧我就係會做翻一個 weekly haul 啦。咁點解我今日做 weekly haul 咧？咁其實今日我拍片嘅日子就其實禮拜四嚟噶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日就係最尾一日翻學就升學禮，所以咧我就係拍咗呢段片啦，就諗住係咁就咁樣，因為買咗好多嘢啦，對我嚟講用咗成百幾蚊，其實都好多咯，對我嚟講係啦。咁就喺樓下文具鋪啦，見到一大堆新貨，咁就忍唔住買咗啦。咁但係點解我唔禮拜日先拍呢？咁就係因為我禮拜五六日都應該唔會出去啦。咁禮拜六又因為係表演，所以都應該唔會去買嘢噶啦。咁所以就諗住今日盡快拍咗佢啦。咁樣如果可以就今日 upload 埋。係啦，我係咪講得太多嘢呢？咁所以我對唔住。咁係啦，而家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有兩支嘅呢啲嘅塑膠波波啦，我嚟吹塑膠波波嘅嘢。咁其實我唔係好知佢叫咩啦，不過就係你可以揾支飲筒仔咁樣，之後攞少少擺上去之後就可以吹到一個好大嘅塑膠波波咯。咁我就好中意呢啲嘢咁樣，係啦，我覺得佢好得意啦。之後就買咗一個嘅 Mimo 啦。咁就點解我買呢個 Mimo 呢？咁其實我平時就唔係好買 Mimo 呢樣嘢嘅。Focus 係啦，平時我就唔係好買 Mimo 啦，不過我就見佢超可愛啦。係啦，就超得意，咁所以就買咗啦。咁之後咧就買咗兩支嘅膠水，咁就係 water glue 啦。咁就因為我整咗太多鬼口水啦，而家都真係啲貨全部就用晒啦，所以就買咗兩支。之後就有個嘅蘋果，好濕好 squishy 啦。咁我竟然喺樓下文具鋪見到有 squishy 買咯，一隻超少見咯。係啦，之後咧就買咗一啲嘅細細罌嘅鬼口水啦。係啦，啱呢款顏色啱。咁點解我仲要買兩罌咧？咁其實係4蚊一罌，都幾貴下我覺得。咁但係我將佢哋撈埋咗，就整咗一款好靚嘅銀河色出嚟，所以就係啦，所以就係買咗翻嚟嘅。咁樣又見佢4蚊咁樣一罌嘴，咁咪買咗翻嚟咯。因為我都買過，真係。係啦，咁呢啲全部都係片尾我先玩啦。咁之後仲有呢個嘅桶 caution 桶 slime 啦。咁就係我喺街市隔離有啲玩具鋪就買咗嘅。係啦，就12蚊啦。其實我都覺得幾貴啦。我買咗好多鬼口水咯，講埋。係啦，之後就有呢個嘅白色嘅係蘋果罌仔裡面嘅鬼口水啦，我覺得超靚咯。係啦，就超靚啦，又好得意，咁就忍唔住買咗啦。我全部都係忍唔住買嘅。係，之後咧就買咗一個超巨型嘅 Rubik's Cube，即係扭計骰。咁就點解我買呢個咧？就係因為而家放暑假啦。咁我放暑假通常都冇乜嘢做，咁除咗做暑期作業之外，我就諗住俾自己可以玩啲嘢，咁就買咗個扭計骰翻嚟啦。其實扭計骰都幾貴下咯，我必須說。係啦。之後最後就仲有買咗兩盒嘅鬼口水，咁呢啲全部都片尾我先玩啦。咁就首先有啲盒，係咁嘅樣嘅，咁就有8款顏色，就10蚊啦，全部都10蚊一盒咯。其實我可能遲啲會 sell 翻一啲我唔係好中意嘅顏色出嚟咁樣，不過遲啲算啦。係啊，咁就仲有啲盒都係10蚊嘅。咁我而家就會去玩呢啲鬼口水啦。咁係啦，就啱啱洗完手翻嚟，因為玩鬼口水你唔洗手其實就好難玩咯。咁我就會玩呢兩盒嘅混合物啦，就係有啲色差嘅，其實就深色少少啦。不過我就覺得拉出嚟嘅顏色好靚咯，係啊，仲要好好聽添啦，啲咚咚聲咁樣，係啦，咁樣拉出嚟就好靚啦。咁又係藍色同埋紫色撈埋，藍色同埋粉紅啦。算係啦，都唔好黐手嘅，咁就係撈埋咗，咁樣就係呢款啦。之後咧就會玩呢款嘅caution 桶啦。其實我好中意呢款嘅膠水，我都係教翻啱個角度先咁處理啦。好難開啊！係啦，經過幾經辛苦之後就終於開到，哇，超可愛咯！我總係覺得呢嚿嘢超水啊！其實我懷疑我哋都整到一款咁嘅質感嘅鬼口水，只需要你好多
少少加水，好多水，再加啲排濕水咁就整到出嚟噶啦。我覺得睇嚟就超好玩咯。Oh my god！ 你仲要喺底下掂落去，你唔覺得你自己係掂緊啲膠水？好似好奇怪嘅感覺啦。總之呢個我唔刪，我遲啲換翻個膠杯裝住，因為真係太難開啦個桶。之後就玩呢款嘅蘋果膠水啦。咁我都係開埋佢先。都好耐咧，先諗到佢係點開。你估下，竟然係咁樣開咯。之後就揭開呢個蓋咁樣。Oh my god！ 超好玩咯呢嚿，呢嚿係好實淨啦。其實我原本以為佢會多啲，點解我揀白色？因為佢其實有我中意嘅粉紅同埋紫啦。但係點解我揀珍珠白咧？就係因為我冇白色嘅閃粉可以整到呢款好靚嘅白色出嚟，所以我就揀咗要珍珠白啦。係啦，但係就暫時玩起就唔係好拉咁咯，不過就超好篤嘅。係啦，好多鼻水咯，唔知點解。係啦，咁就塞翻入去先。咦，唔係呢邊，呢邊。係啦，好，之後就有呢盒啦。其實我玩鬼口水玩咗成3分幾4分幾鐘咯，就哇翻唔到啊！咦，原來全部我擺晒落個兜度。咦，原來紫色係漏咗，都算啦。咁我就話紫色啦，既然紫色漏，哇，好硬咯！原來呢款鬼口水係都拉得嘅。聽唔到篤聲，因為太細嚿。咁我就覺得佢其實幾好篤噶咯。咁我見過人哋訂呢啲翻嚟啊，但係我唔知喺邊度訂，所以如果大家知道喺邊度訂嘅，麻煩喺下面 comment 翻啦，我真係會好感激你嘅。之後最後就係呢盒啦，超可愛咯！Oh my god！係咪有少少漏？係咯，漏咗少少粉紅色出嚟。咁既然粉紅色漏咗，我就玩粉紅色啦，係咪？唔好枉費佢塗出嚟嘅心機。係啦，咁樣就係呢款就大嚿啲，所以就10蚊4個。你聽唔到啊？啊哈！你睇幾好篤。咁就應該會 sell 翻啲出嚟啦。不過呢啲細盒仔嗰啲我就唔會 sell 噶啦。係啦，超好玩，總之咁樣係啦。咁今日呢段 video 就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，下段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